天色漆黑嗰陣，落起雨上嚟，唔大，但係密，打喺窗沿鐵皮上滴滴答答，好似記數咁，冇停過。我坐喺鋪頭入面，對住一盅普洱茶，現啲水煙慢慢升起嚟，同窗外嗰啲濕氣搞埋一齊，有啲嘢你以為過咗去，但係其實佢仲喺度，只不過隱咗形，等你以為冇事嗰陣，佢又行返出嚟。今日想同你哋傾一個故仔，呢個故仔我收埋喺心入面好耐，唔係唔想講，係要等到而家呢個年紀先講得清楚。你哋知唔知，人呢一世最怕唔係做錯事，而係做立咗之後唔敢望返轉頭。我就係嗰個敢望轉頭嘅人。我今年80幾，望咗好多轉頭，而家望返，每一件事都清清楚楚，好似呢場雨打濕咗窗面，反而睇得透。呢個故仔要從40年前講起，嗰陣我仲做緊電影，成日要上廣州睇景，揾演員，傾合作。嗰個年代，內地啱啱改革開放冇幾耐，乜都新鮮，乜都蠢蠢欲動。我就係喺嗰個時候識咗阿玲。阿玲唔係咩大明星，唔係嗰種一出嚟就發光發亮嘅人，佢係製片龕入面一個資料雲，負責管劇照同舊報紙剪報。我第一次見佢，係因為要揾一批50、60年代嘅電影海報，做一部懷舊片嘅參考。嗰日我入到去佢間資料室，成間房都係紙嘅味道，舊紙、舊墨、舊灰塵，全部混埋一齊，好似時光凝固咗喺度。阿玲企喺一張高凳上面，伸長隻手去抄頂舉嗰疊海報。佢着住一件白色嘅襯衫，手就接到上手臂，露出細細隻嘅手腕，腕上面戴住一隻銀色嘅舊錶，表面已經花晒。佢轉過頭望住我，話：蔡生，你等陣，我抄緊。嗰把聲好輕，好似怕嘈醒啲灰塵咁。我企喺門口，忽然之間覺得呢間房、呢個人、呢個下午有啲嘢會開始。後來我知道阿玲33歲，結咗婚，老公係同庵嘅燈光師，成日要跟外景隊，一個月返唔到屋企幾日。佢哋冇細路，阿玲每日就係返工，返屋企煮飯、睇電視、瞓覺。佢同我講，佢間屋好靜，靜到雪舉壓縮機嘅聲都聽得一清二楚。佢話呢種靜係一種有形狀嘅靜，好似一嚿磚頭壓喺心口。我嗰陣都唔算後生啦，40幾，身邊唔係冇女人，但係阿玲唔同，佢唔會主動打電話俾我，唔會送嘢俾我，唔會問我幾時再現。佢就係喺嗰間資料室入面，安安靜靜地做佢嘅嘢。但係我每次上去廣州，一定會去嗰間資料室坐一陣。有時真係有嘢要揾，有時純粹想飲杯茶。阿玲有隻電熱水煲，每次都沖一壺鐵觀音俾我。個茶壺嘴崩咗一忽，但係佢沖茶手勢好定好穩，茶葉喺杯底慢慢漲開嚟，好似一朵花喺水底開，嗰種感覺唔係激情，唔係衝動，係一種原來可以咁嘅發現。你後生嗰陣以為愛情一定要轟轟烈烈，要生要死，到咗40幾，你先知道原來最攞命嘅係嗰種安安靜靜，每日都期待再現一面嘅感覺。佢唔使你做啲乜，佢就喺度，你知道佢喺度就夠。我哋擁持咗呢種關係2年，2年入面我上咗廣州10幾次，每次見阿玲都係喺資料室。我冇去過佢屋企，佢亦冇嚟過香港，我哋甚至冇拖過手。最親密嘅一次係佢俾我睇佢後生嗰陣一張相，相入面佢紮住2條辮，企喺珠江邊，笑得好開。佢話：蔡生，你睇，嗰陣時我仲以為自己會做演員㗎。我望住張相，望住佢，話：你而家都可以做演員。佢笑，搖頭，話：我做咗第2個角色啦。嗰句說話我當堂明晒，佢做咗人哋老婆，做咗資料雲，做咗一個安分守己嘅角色。但係佢心入面仲有嗰個紮辮嘅女仔，企喺珠江邊，望住對岸，覺得條路好闊。我同佢之間從來冇講過我愛你呢3個字，但係有一日佢忽然同我講：蔡生，如果有一日我唔喺呢間房啦，你記唔記得我？我話記得。佢望住我，望咗好耐，然後話夠啦。嗰日之後冇幾耐，佢老公調咗去北京嘅總龕，佢要跟埋上去。佢走之前寄咗一封信俾我，信入面冇多餘嘅說話，只有一張相，就係嗰張珠江邊紮辮嘅相，相底寫住一行細字：送俾記得我嘅人。我收到封信嗰陣，坐喺辦公室對住張相，成個下午冇出過聲。我唔係傷心，
我係覺得呢個女人，佢用佢嘅方式話俾我知，佢選擇咗回頭，佢可以繼續同我曖昧落去，佢可以等我離婚，佢可以要求更多，但係佢冇，佢就係安安靜靜咁行開咗。你話呢個係咪一個好普通嘅故仔？係，好普通，但係你知唔知呢個故仔之後點樣？30年後，我偶然間知道阿玲嘅下落，佢同老公喺北京住到退休，老公幾年前過身，佢一個人搬返廣州，住喺海珠歐一棟舊樓，冇仔女，冇親戚，每日落街買餸，同樓下看更傾兩句，然後返上屋睇電視。我託朋友去探過佢，朋友返嚟同我講，蔡生，佢好好，間屋好乾淨，佢仲沖咗壺鐵觀音俾我飲。我聽到呢度，忍唔住笑咗出嚟。鐵觀音，崩嘴茶壺，原來有啲嘢真係攰跟人一世。你話阿玲算唔算第三者？佢冇同我上過床，冇同我講過情話，甚至冇正式承認過佢中意我。但係我心入面知道，佢嗰2年每一天都係度緊自己可以行到幾遠，度緊自己幾時應該停。佢停咗，喺最難停嘅時候停咗。呢個世界做錯事嘅人好多，但係識得停嘅人好少。我見過太多人一直行，以為前面有更好嘅嘢，結果行到懸崖都唔知。阿玲唔係，佢望住懸崖嗰陣，佢停低，轉頭行返屋企，煮飯、沖茶、睇電視，靜到只得說舉聲。但係佢揀咗嗰種靜。呢個故仔我從來冇同人講過，點解而家講？因為我發覺好多後生嘅，甚至中年人，東潰咗第三者呢3個字。你哋以為第三者一定係嗰種塗脂抹粉、嗲逼人、要生要死嘅女人，其實唔係。更多時候，第三者就係一個普通人，喺一個唔啱嘅時間，遇到一個唔應該遇到嘅人，然後佢每日都要同自己打一場仗，打贏就返屋企，打輸就萬劫不復。阿玲打贏咗，但係贏咗又點？佢晚年都係一個人，佢都係要一個人對住個電視，一個人沖茶，一個人望住窗外嘅雨。我寫呢度唔係想教你哋做乜，唔係想審判邊個，我淨係想話俾你哋知，我見過嘅嘢，我見過贏嘅人，晚年安安靜靜；我見過輸嘅人，晚年喧喧嘩嘩。但係無論贏定輸，嗰條路都係自己揀嘅。你揀咗就要行，行到盡頭，望返轉頭，你可能會發現最珍貴嘅唔係嗰個人，而係你喺嗰段路入面認清楚咗自己。阿玲送俾我嗰張相，我到而家仲貼住，個相底已經發黃，但係個女仔紮住2條辮，企喺珠江邊，笑得好開。我有時攞出嚟睇，會諗起嗰間資料室，嗰鐵觀音，嗰隻崩咗嘴嘅茶壺，同埋佢嗰句說話，夠啦。係啊，夠啦。人生好多嘢，其實夠啦就夠，但係有幾個人識得話夠？你呢？你心入面嗰個故仔，你講咗未？你停咗未？你夠未？你知唔知呢個世界上最難頂嘅唔係窮，唔係病，而係一種你講唔出嘅委屈。我識得一個男人叫阿強，唔係電影圈嘅人，係我後生嗰陣喺九龍城街市買魚認識嘅。佢喺街市口開咗個魚檔，啲魚新鮮，價錢公道，我成日幫襯。阿強唔係咩大隻佬，瘦瘦削削，戴住副金絲眼鏡，唔講嘢嗰陣，你仲以為佢係教書的。但佢劏魚手勢好快，一嘢拍暈條魚，刮鱗、開肚、挖內臟、沖水、上稱、修剪，成個過程唔使1分鐘。我成日笑佢，阿強，你劏魚快過劏雞。佢笑笑口答，蔡生，魚唔攰叫，好做啲。阿強個老婆叫阿珍，係隔離菜檔嘅女，兩家父母認識，青梅竹馬嗰隻。阿珍唔算靜，但係好企理，每日收檔之後換過件衫，頭髮梳得貼貼服服，企喺魚檔旁邊幫手修剪。兩公婆，一個劏魚，一個修剪，有講有笑，你望下我，我望下你，成個街市都話佢哋係模範夫妻。但係呢個世界，模範呢2個字通常都係假嘅。有一日我去買魚，見唔到阿珍，得阿強一個人喺度。我隨口問，阿珍呢？阿強低頭劏魚，話佢今日唔舒服，喺屋企休息。我冇為意，買完魚就走。但係過咗1個禮拜再去，都係唔見阿珍。再過2個禮拜都係唔見。我開始覺得唔對路。有一日
我專登揀收檔前半個鐘去，見到阿強一個人坐喺魚檔後面，望住個水盤發呆。個水盤入面得反兩三尾游水魚，游得好慢，好似都知自己時日無多。我行埋去，坐喺佢旁邊，唔出聲，淨係遞咗支啤酒俾佢。阿強接住拉開拉環，飲咗一大啖，然後佢講咗一句說話，我到而家都記得。佢話：蔡生，阿珍跟人走咗。我冇答嘴，等佢自己講。阿強又飲一啖啤酒，話嗰個男人係送貨嘅，每個禮拜送2趟貨嚟街市，同阿珍傾多咗幾句，就傾出感情嚟。我唔怪阿珍，我成日對住啲魚，成身腥味，人哋送貨佬揸私家車，西裝骨骨，仲成日帶佢去尖沙咀飲咖啡。我淨係識得湯魚。佢講呢句說話嗰陣，冇喊冇嬲，語氣平淡得好似講緊隔離檔口嘅事。但係我見到佢隻手揸住個啤酒罐，指至全部發白。我問佢：你打算點？阿強頭望住我，笑咗一下，話：我等佢返嚟。嗰一刻，我冇話佢傻，冇勸佢放手，因為我睇到佢眼神入面嗰種嘢，唔係痴情，唔係執着，係一種好深好深嘅習慣。佢同阿珍由細識到大，結婚20年，佢嘅人生裏面，阿珍就係背景板，係氧氣，係水。你點樣勸一個人放棄氧氣？之後嗰幾年，我繼續去幫襯阿強買魚。佢個魚檔仲係開，但係生意差咗好多，因為阿珍唔喺度，冇人幫手修剪，冇人同啲客講笑，個檔口少咗一種生氣。阿強湯魚仲係咁快，但係佢唔再笑。有次我見到佢湯魚嗰陣，湯到一半，突然停低，望住條魚個肚，望咗成分鐘，然後佢繼續湯，但係手勢慢咗好多。過咗大概2年，有一日我再去買魚，見到阿珍企返喺個檔口度，佢瘦咗好多，但係仲係咁企理，頭髮梳得貼貼服服。阿強同佢講嘢嗰陣，聲線好輕好柔，好似怕大聲啲就攰下走佢。我買完魚，阿珍修剪嗰陣，同我笑咗一下，話：蔡生，好耐冇見。我話：好耐冇見。然後我睇住佢哋兩個，一個湯魚，一個修剪，好似乜事都冇發生過咁。但係你知唔知呢個世界最恐怖嘅唔係災難，係災難過後一切回復正常，但係暗地入面啲嘢已經唔同晒。之後我再去買魚，開始留意到一啲細節。阿強同阿珍之間多咗一種客氣，以前佢哋會互相開玩笑，阿珍會鬧阿強手慢，阿強會話阿珍算納數。而家佢哋唔會，阿強叫阿珍攞個膠袋，會講唔該，阿珍遞把刀俾阿強，會講多謝。佢哋好似兩個好有禮貌嘅陌生人，啱啱識咗3日，住埋同一間屋，但要擁持表面嘅和平。有一日，我忍唔住問阿強：阿珍返嚟，你開心嗎？阿強停低手上把刀，望住我，話：蔡生，你話一個人離開咗，返嚟嗰個係唔係同一個人？我冇答到，因為我知道佢唔係問我，佢係問自己。後來我同阿強熟咗。佢會喺收檔之後，同我去附近嘅茶餐廳飲奶茶。佢同我講，阿珍跟嗰個送貨佬走咗之後，唔夠1年，個男人就嫌佢年紀大，又搭上咗個後生女。阿珍冇面返屋企，喺外面積蓄又使晒，最後只可以打電話俾阿強。阿強接電話嗰陣，阿珍喺電話入面喊，話：阿強，我冇地方去。阿強話：返嚟啦，就係呢3個字，冇鬧過。冇問過，冇追究過，就係返嚟啦。我聽到呢度，問阿強：你心裏面冇條刺咩？阿強啜咗啖奶茶，話：有條刺，但係條刺插咗2年，已經同舊肉生埋一齊。你話攞走佢，攰扯甩舊肉，不如就由得佢。呢個就係阿強嘅選擇，佢選擇咗忍受，選擇咗擁持表面嘅完整，選擇咗唔追問，唔翻舊賬。佢同阿珍繼續一齊住，一齊開檔，一齊睇電視，一齊過時過節。但係佢哋唔再拖手，唔再講笑，唔再有嗰種你眼望我眼嘅默契。佢哋變咗一間屋入面2個住客，共用廚房，共用廁所，但係各自瞓自己嘅房。你話呢種算唔算團圓？我唔知，我只係知道阿強後來老得好快，50幾歲人，頭髮白晒，腰彎晒，對眼冇晒神采。有次我同佢飲茶，
佢望住窗外街景，忽然話：蔡生，我有時覺得，我寧願佢當年唔好返嚟。佢唔返嚟，我仲可以日日等，等都有個希望。而家佢返咗嚟，但我每日都見到一個唔再屬於我嘅人坐喺我旁邊。呢句說話，我記到而家。你哋以為破壞人哋家庭嘅第三者，最慘係嗰個第三者，其實唔係，最慘係嗰個留低嘅人，佢要面對嘅唔單止係背叛，係一個選擇，容忍定係放手。容忍就會變成阿強，放手就要面對半世嘅空虛。阿強選擇容忍，佢晚年點樣？佢60歲嗰年心臟病發，走得好突然。喺佢走之前嗰個禮拜，我仲去幫襯佢買魚。佢同我講：蔡生，我最近瞓覺，成日發夢見到後生嗰陣，同阿珍一齊去大嶼山玩。嗰陣時佢紮住馬尾，着住條花裙喺沙灘跑，我喺後面追，點都追唔到。佢講完笑咗一下，然後劏魚修剪遞俾我。嗰條魚佢劏得特別乾淨，連啲細鱗都刮得一乾二淨。我攞住條魚行出街市，陽光曬到個地白蒙蒙一片。我忽然之間覺得呢個世界最殘忍嘅嘢，唔係分離，係一個人坐喺你身邊，但係佢嘅心永遠留咗喺嗰個追唔到嘅沙灘上面。你同佢講乜嘢，做乜嘢都冇用，佢已經唔喺度。阿強走咗之後，阿珍繼續開個魚檔，佢一個人劏魚，一個人修剪，動作好慢好鈍。有次我去買魚，見到佢劏到一半，停咗落嚟，望住條魚個肚，望咗好耐。嗰個畫面我見過，2年前阿強都係咁樣望住條魚。佢哋兩個，一個選擇等，一個選擇反，一個選擇忍，一個選擇悔，但係到最終，佢哋都係一個人對住條魚，望住魚肚入面嗰啲空空嘅鈉狀，諗起自己人生入面嗰啲掏空咗就再填唔返嘅嘢。呢個故仔我講完，你話阿強慘定阿珍慘？我話兩個都慘，但係最慘嘅唔係背叛嗰下，係之後嗰幾十年，你每日都要同自己講，算啦，由佢啦。講多咗，連自己都信埋，但你心入面知道嗰條刺一直都在。你哋有冇試過半夜醒咗，瞓唔返，擘大眼望住天花板，個腦入面不斷重播同一個畫面？嗰個畫面唔係乜嘢驚心動魄嘅大事，可能只係一句說話，一個眼神，甚至只係一個你冇做到嘅動作，但係佢就係咁卡喺你心入面，好似魚骨等喉，吞唔落，吐唔出。我識得一個女仔叫阿梅，佢唔係我電影圈嘅人，係我有一年去澳門食嘢，喺一間街邊小食店認識嘅。嗰間店賣水蟹粥，阿梅就係收銀嘅。佢那年30出頭，紮住條馬尾，面圓圓，笑起上嚟有酒粒，好有福氣相。佢成日着件公式圍裙，企喺收銀機後面，同啲客有講有笑。我幫襯過幾次之後，同佢傾落，先知道佢原嚟結過婚，離婚咗，一個人湊住個女。我問佢點解離婚，佢笑一笑，話：蔡生，我做立咗一件事。嗰件事佢後來慢慢講俾我聽。阿梅後生嗰陣喺一間旅行社做文員，佢個上司姓何，是個有家室嘅男人，40歲，戴眼鏡，斯斯文文。何生對阿梅好好，成日教佢做嘢，帶佢出去見客，有時收工之後仲會車埋佢返屋企。阿梅嗰陣得22歲，邊度識得分乜嘢係好，乜嘢係唔好？佢只覺得呢個男人好照顧佢，好溫柔，好識得聽人講嘢。佢老公即係前夫嗰陣係佢男朋友，做地盤粗粗魯魯，唔識氹人，淨係識得放工買碗糖水俾佢。阿梅話嗰陣佢覺得男朋友唔夠好，何生先至係完美嘅男人。有一晚公司聚餐，飲多咗2杯，何生車阿梅返屋企，但係冇送佢上樓，而係車咗去海邊。喺架車入面，何生拖住阿梅隻手，話：阿梅，我中意你。阿梅話嗰一刻佢個心狂跳，成個人好似俾電襯，佢冇甩開何生隻手，佢淨係低頭唔出聲。何生見佢冇反抗，就攬住佢食咗佢一啖。呢一啖改變咗阿梅成個人生。之後嗰半年，阿梅同何生保持住地下情。何生有時會帶佢去離島，有時會喺公司加班之後同佢去後樓梯偷偷見面。阿梅越陷越深，佢開始覺得何生先係佢真命天子，男朋友只係一個創嘅選擇。
佢開始冷落男朋友，成日藉口加班，唔見佢。男朋友雖然粗魯，但唔蠢，慢慢覺得唔對路。有一日，男朋友上公司接阿梅，撞到何生同阿妹一前一後行出公司門口。何生見到男朋友，即刻彈開3步，好尷尬咁點個頭，自己走先。男朋友望住阿梅，問：你同佢乜嘢關係？阿梅話：冇啊，上司下足之嘛。男朋友話：你當我傻噶？嗰晚返到屋企，男朋友同阿妹攤牌，佢冇鬧冇打，淨係問咗一句：阿梅，你揀佢定揀我？阿梅話：嗰陣佢諗都冇諗，就答：我中意何生。男朋友聽完成個人靜咗，佢喺個廳企咗好耐，然後行入房，執咗幾件衫，走咗。臨出門前，佢擰轉頭望住阿梅，話：阿梅，你將來會後悔㗎。阿梅話：嗰陣時，佢覺得男朋友講呢句說話，只係因為唔甘心，佢覺得佢自己終於擺脫咗一個唔啱嘅人，走向一個更好嘅人，佢滿心歡喜，等何生離婚，然後同佢一齊。但係何生呢？何生知道佢同男朋友分手之後，反而開始疏遠佢。何生唔再車佢返屋企，唔再約佢去離島，甚至公司入面都盡量避開關埋門單獨傾偈。阿梅忍唔住，有一日捉住何生問：你幾時離婚？何生面有難色，話：阿梅，我同我老婆有小朋友，唔可以咁快。阿梅話：咁幾時？何生話：遲啲先。呢個遲啲先拖咗足足2年，2年入面，何生始終冇同老婆攤牌，佢一直用各種藉口拖住阿梅，間中又會對佢好返1、2日，氹住佢，等佢唔好走。阿梅就係咁，喺希望同絕望之間浮浮沉沉，好似一個游水游到一半，冇力上岸，又冇力游返轉頭嘅人。最後點樣？最後，何生個老婆親自出嚟揾阿梅，佢老婆唔係嚟鬧佢，而係好平靜咁約佢飲茶。喺茶樓入面，何生老婆對住阿梅講：阿梅，我知你同我老公嘅事，我唔怪你，你後生唔識嘢，但係我想話俾你知，佢唔配離婚㗎。佢同我講過，佢淨係貪你後生，貪你新鮮。你有冇諗過，你等落去得到啲乜？阿梅話：嗰一刻，佢好似俾人掴咗一巴，佢一直以為何生係真心，一直以為佢哋之間係愛情，但係何生老婆一句貪你後生，就將佢2年嘅幻想打碎晒。阿梅最後離開咗間公司，離開咗何生，但係佢冇反轉頭去揾嗰個男朋友，因為男朋友已經結咗婚，仲生咗個仔。阿梅之後自己一個人過，後來嫁咗個普通人，生咗個女，但係段婚姻擁持咗幾年就離婚。佢同我講，佢之後每一段感情都唔順利，因為佢成日會諗翻起嗰個男朋友臨出門前講嗰句說話：你將來會後悔㗎。佢真係後悔咗，但係後悔有用咩？冇用㗎。時間唔會反轉頭，人唔會企喺度等你。你以為你揀緊一條更好嘅路，其實你只係行緊一條掘頭路，行到盡頭，先發現原來你放棄咗嗰條，先至係正路。阿梅而家50幾歲，一個人喺澳門開小食店，個女大咗，去咗外國讀書。佢每日對住個收銀機，對住啲客笑，收錢找錢。但係佢同我講，佢每晚收工之後，一個人行返屋企嗰陣，都會經過當年何生車佢去嗰個海邊，佢會企喺海邊望住啲浪，望好耐。佢話：蔡生，我而家先明，嗰個男人，佢由頭到尾都冇中意過我，佢中意嘅係一個後生女對佢嘅崇拜。我走咗，佢可以再揾第2個，但我呢？我失去咗一個真心對我好嘅人。我望住阿梅，佢面上仲有酒粒，但係笑起上嚟冇以前咁開。佢嘅故事其實好普通。呢個世界每日都有後生女俾有家室嘅男人氹到，以為自己係特別嘅，以為對方會為佢放棄一切。但係你知唔知，大部分呢種男人，佢哋唔會放棄任何嘢，佢哋淨係想喺沉悶嘅婚姻生活入面偷少少新鮮感。你對於佢嚟講就係一道小菜，食完就算，唔會打包帶走。但係你呢？你為咗呢道小菜，放棄咗成個宴席。你為咗一個唔會為你停留嘅人，錯過咗一個願意等你一世嘅人。阿梅話俾我知，佢個女有一次問佢：媽，你後生嗰陣有冇中意過邊個？
阿梅話佢諗咗好耐，然後答中意過，但係中意錯咗。呢句說話我聽完之後一直放喺心入面。中意錯咗4個字講出嚟好輕，但係背後面係幾十年嘅夜晚，幾十年嘅如果。你話呢啲算唔算報應？我唔知，我只係知道阿梅每晚企喺海邊望浪嗰陣，佢望嘅唔係海，係嗰個22歲嘅自己。佢好想行返去拍一拍嗰個女仔嘅膊頭，話傻女，轉頭啦，嗰個男仔買咗碗糖水等你㗎。但係海風太大，講乜嘢都聽唔到。你哋有冇發覺，人年紀越大就越怕一種聲，唔係鬼叫，唔係打雷，係電話響，尤其係半夜3更嗰種。我後生嗰陣最憎半夜電話響，一響就知冇好事。邊個會半夜打嚟同你傾間偈？一定係有人出事，或者有事求你。但係到咗我呢個年紀，我反而最怕電話唔響，因為唔響，即係話記得你嘅人又少咗一個。呢個道理我係從一個女人身上學到嘅。佢叫蓮姐，蓮姐今年70幾，住我隔籬屋。我哋做咗幾十年鄰居，但係頭嗰20年，我哋冇乜兩句，淨係出入電梯點下頭，最多問句食咗未。後來有一年，我喺屋企跌親，瞓咗喺地下半日起唔到身，最後係蓮姐買餸返嚟，而我道門冇關實，推開一睇，先發現我瞓喺度。嗰次之後，我哋先開始多咗往來。蓮姐呢個人好靜，你行過佢門口，永遠聽唔到電視聲，聽唔到收音機聲，連佢自己行路都冇聲。佢煮飯好簡單，一碟菜，一碗湯，一碗白飯，3樣嘢擺在台面，食完之後即刻洗，洗完抹乾，擺返入舉。佢間屋乾淨到有啲誇張，台面冇塵，地下冇頭髮，連窗台都冇一滴水漬。我第一次入去嗰陣，仲以為佢準備賣樓。但係我留意到一樣嘢，佢客廳個舉頂放住一個電話，嗰個電話係最舊款嗰種，黑色，圓盤撥號，條線捲捲曲曲，好似一條蛇飯喺度。我初時以為係裝飾，後來有次我坐喺佢度飲茶，嗰個電話忽然響，蓮姐擘大對眼望住個電話，望咗5聲冇接，電話響到第6聲停咗。蓮姐繼續沖茶，好似乜事都冇發生過。我冇問，但係之後我去多咗，發現個電話有時會響，蓮姐沖嚟都唔接。有一次我忍唔住問佢，蓮姐，電話響，點解唔聽？蓮姐望住我笑咗一下，話蔡生，個電話唔係打俾我㗎。我話唔打俾你，打俾邊個？蓮姐話打俾我老公。我當堂窒咗一窒，因為我知道蓮姐老公走咗好多年㗎啦。我搬嚟嗰陣已經冇見過佢老公。蓮姐見我好疑惑，就慢慢講俾我聽，原嚟佢老公後生嗰陣係做貿易嘅，成日要出差去東南亞、去歐洲。佢哋結咗婚30年，老公有一半時間唔喺屋企，但係佢老公有一個習慣，無論去邊度，每晚都會打一個電話返屋企，有時講好耐，有時淨係講一句我今晚唔返嚟食飯，然後就收線。蓮姐話嗰30年，佢每晚都等個電話，等個電話響，等把聲喺電話入面出現，30年來冇一晚斷過。後來有一年，佢老公去印尼傾生意，架飛機失事，成架機跌落海，冇人生還。蓮姐收到消息嗰陣，企喺廚房，手入面仲揸住鑊鏟，啲菜喺鑊入面燒到燶晒，佢都唔知。佢話嗰日之後，佢個人好似俾人抽走咗半條脊骨，企唔直，瞓唔落，食乜嘢都冇味。但係最奇怪嘅係，佢老公過身之後，每晚嗰個電話仲會響。蓮姐同我講，佢老公生前最後一個電話係同佢講，蓮，聽日我返嚟，你想食乜？我喺泰國買咗啲芒果乾俾你。蓮姐話，你買咁多做乜？邊個食得晒？老公喺電話入面笑，話你慢慢食，食唔晒就擺喺雪櫃，等我返嚟同你一齋食。嗰包芒果乾到而家仲擺喺雪櫃。蓮姐話佢唔敢掉，因為嗰包芒果乾係佢老公最後一次應承佢嘅嘢，應承咗就要做到。佢老公做唔到，佢幫佢做。電話呢？電話係佢老公公司個秘書打嚟嘅。佢老公走咗之後，個秘書唔知頭唔知路，照舊每晚打電話嚟匯報第2日嘅行程。蓮姐接過一次電話，入面個秘書話，何生，聽日10點有個會，
蓮姐打斷佢，話何生唔喺度啦。個秘書當堂呆咗，然後收咗線。但係第二晚個電話又響，今次蓮姐冇接，之後每晚都響，蓮姐都冇接。佢話佢唔想接，因為一接就係證實佢老公真係唔喺度，唔接個電話就一直會響，佢就可以欺騙自己，話佢聽日會返嚟。你話呢種算乜嘢？算傻，算痴？我唔覺得，我覺得呢種係一種生存方法。人遇到太大嘅打擊，係會裂開㗎，裂開咗之後，你要揾啲嘢黐反埋佢。對於蓮姐嚟講，嗰個每晚都會響嘅電話就係膠水，雖然黐得唔係好實，但至少個形喺度。佢後來同我講，有幾年佢真係覺得佢老公仲喺度，佢每日照常買餸、煮飯、擺3對筷子。夜晚個電話響，佢唔接，但係佢會企喺電話旁邊，忍住個電話響完，然後同個空嘅客廳講：你聽日返嚟食飯啊，我煲咗湯。呢個動作佢做咗7年，7年之後個電話忽然唔再響。蓮姐話佢猜個秘書終於換咗工，或者終於知道何生已經唔喺度，電話唔再響。嗰晚蓮姐企喺客廳，由夜晚9點企到凌晨2點，個電話一啲聲都冇。佢企到雙腳發麻，然後慢慢行入房，瞓喺床上，喊足一晚。佢話蔡生，嗰晚我先真正覺得佢走咗。之前嗰7年，我淨係覺得佢出差未返。呢個故仔我聽完之後好耐都講唔出話。蓮姐用7年時間等一個唔會再響嘅電話，你話佢係咪好慘？但係蓮姐同我講，佢唔覺得慘，因為嗰7年係佢偷返嚟嘅。個電話本來應該一早就停，但係個秘書懵盛盛打多咗7年，就係呢7年俾咗蓮姐一個過渡，由佢聽日返到佢唔會返，中間有7年緩衝。如果個電話第2日就停，蓮姐話佢可能會頂唔順，跟埋去都唔定。你睇呢個世界就係咁奇怪，有時你覺得一個人好慘，但係佢自己覺得已經賺咗。蓮姐賺咗7年，7年入面佢每晚仲可以聽到個電話響，仲可以同空氣講我煲咗湯。呢啲嘢對於外人嚟講係傻，但對於佢嚟講係藥。蓮姐而家70幾，身體仲可以，每日落街晨運買餸，返屋企煮飯，嗰個黑色電話仲擺喺舉頂，但係已經唔會再響。佢有時會攞塊布抹下佢，抹得好乾淨，然後放返原位。我有一日問佢，蓮姐，你會唔會想個電話再響？佢擰頭話唔會啦，7年夠啦。我而家知道佢真係走咗，我都要開始習慣一個人食飯，一個人瞓覺，一個人聽電話唔響。佢講呢句說話嗰陣，面上好平靜，但係我見到佢隻手喺抹緊個電話底座，抹完又抹。呢個故仔講完，你可能會問，關第三者乜嘢事？我話你知，蓮姐唔係第三者，佢係原配。但係佢嘅故事話俾我知一件事，人呢一生最怕唔係背叛，最怕係習慣咗一個人，然後佢突然消失。第三者呢？第三者就係嗰個令人哋嘅另一半習慣消失嘅人。你闖走咗一個人，你唔知道俾你闖走嗰個，佢身後仲有一個人，每晚喺度等電話響。蓮姐等唔到，但係好多原配係等到㗎，佢哋等到個電話響，聽到把聲，然後默默收線，繼續煮飯，繼續擺3對筷子。佢哋唔會鬧，唔會喊，因為佢哋知道鬧同喊都冇用，佢哋淨係會繼續等，等到有一日唔再需要等。呢個世界最無聲嘅痛苦就係呢種，冇人來同你爭，但係你心入面知道你爭輸咗，爭輸咗唔緊要，緊要嘅係你連爭嘅資格都被人攞走埋，你只可以企喺廚房對住鑊入面燶晒嘅菜，忍住個電話響完，然後同自己講，算啦，由佢啦。我寫呢度唔係想教你哋同情原配，亦唔係想鬧第三者，我淨係想話俾你哋知，你每做一個選擇，都有人會為咗你呢個選擇，喺一個你見唔到嘅角落，對住一個電話，等足7年。你哋知唔知呢個世界有啲人表面睇落好好，其實佢哋裏面已經爛晒，好似一個蘋果，皮光肉滑，但你一咬落去，成口都係苦嘅。我見過最爛嘅蘋果，係一個男人，佢姓鄭，我唔講全名，因為佢個仔仲喺度，我要留翻啲面俾後生。但係呢個故仔，我一定要講，因為我每一次諗起
都覺得心入面有嚿嘢壓住。阿震後生嗰陣喺中環做銀行，高高瘦瘦，戴金絲眼鏡，口才了得。佢識得幾國語言，又識得同啲客飲紅酒傾生意，好得啲富太歡心。阿震就係咁，識咗一個富太，搞到人哋離婚，跟住佢嗰個富太大佢10年，但係有錢有樓有生意。阿震同佢一齋之後，辭咗銀行份工，入咗富太間公司做總經理，出入揸平治，住半山，風生水起。佢原本有個老婆㗎，鄉下妹，細個嗰陣同佢一齊捱世界，捱到佢讀完大學，捱到佢考到銀行份工。阿震飛黃騰達之後，覺得呢個老婆帶唔出街，唔識飲公酒，唔識講英文，帶出去見客失禮人，佢就同鄉下妹離婚，娶咗富太。離婚嗰陣，鄉下妹喊到死，話阿震，我同你捱咗10年，你而家嫌我？阿震話大家唔同層次啦，你明唔明？然後俾咗20萬贍養費，就送走咗人。20萬喺嗰個年代夠買層樓價，但係對於阿震新嘅生活嚟講，20萬連架車嘅首期都唔夠。鄉下妹攞住20萬，帶住個6歲嘅仔，租咗間劏房住。佢冇乜嘢技能，淨係識得煮飯同湊仔，最後去酒樓做洗碗，夜晚再幫人哋燙衫，賺多幾蚊。個仔好乖，讀書好叻，但係佢從來唔問阿嫲關於老豆嘅嘢，因為有一日佢喺街見到阿震揸住架平治，車住富太同佢2個女，一家4口笑得好開心。個仔返到屋企，同鄉下妹講：阿嫲，嗰個男人係咪我老豆？鄉下妹攬住個仔，話唔係，你老豆死咗啦。呢句說話，個仔信到而家。阿震呢，佢同富太離婚之後，表面風光，納里受氣，富太霸道，乜都要管，連阿震着乜嘢衫，剪乜嘢髮型都要話事。阿震喺公司冇實權，所有決定都要經富太批准。佢變咗一個高級打雜，表面係總經理，實際係富太嘅隨從。有次我喺一個飯局見到阿震，佢瘦咗好多，對眼冇晒神采。我同佢碰杯，佢細聲同我講：蔡生，我而家先明，原嚟食軟飯係攰啃襯㗎。啃襯都算，最慘嘅係佢個心開始爛。阿震同富太生唔到仔，富太年紀大，身體唔好。阿震想要個仔，但係富太唔俾，話有女就夠。阿震開始喺出面搞3搞4，同公司啲後生女秘書搞曖昧，甚至試過包養一個母女。富太知道之後，冇鬧冇喊，淨係做咗一件事，將阿震個戶口入面所有錢轉走晒，然後同阿震講：你而家淨係得份人工，每個月我俾你3萬蚊零用，你中意點樣玩隨便，但係你記住，你冇錢。呢招好絕。阿震呢種男人最中意就係用錢氹女仔，冇咗錢佢就乜都唔係。嗰啲後生女見佢冇游水，逐個走晒，得返個母女，仲肯同佢一齊。但係個母女同佢講：震生，我同你一齊，你每個月要俾2萬蚊我，你俾唔俾到？阿震得3萬零用，俾2萬母女，自己剩返1萬蚊，喺中環食幾餐飯就冇晒。你話呢個男人折墮唔折墮？但係最折揮嘅唔係呢樣。有一年，阿震個前妻即係鄉下妹，因為捱得太辛苦，病咗癌症，發現嗰陣已經晚期，冇得醫。鄉下妹臨終之前，託人打電話俾阿震，想見佢最後一面。阿震接到電話嗰陣，正喺度陪富太飲下午茶。佢擘大眼望住個電話，然後同傳話嘅人講：我唔得間。跟住收線，繼續同富太傾笑。鄉下妹等唔到阿震過身嗰陣，得個仔同幾個工友喺身邊。個仔嗰年17歲，考完會考，攞住亞馬遜死亡證，一個人去殯儀館辦手續。佢冇喊，全程好鎮定。辦完手續之後，佢喺醫院門口坐咗成個下晝，望住街上面啲人走來走去，望到天黑。後來呢個仔讀書讀到好叻，攞獎學金去外國讀大學，讀完之後返香港做律師。佢專門打離婚官司，專幫啲被拋棄嘅女人爭取贍養費。佢打官司好狠，從來唔和解，一定要打到對方最痛。有記者訪問佢，問佢點解揀呢個專業，佢望住鏡頭話：因為我阿嫲當年淨係得20萬。呢句說話，阿震喺電視上面睇到，佢嗰陣已經同富太離婚，因為富太終於忍唔住佢啲風流史，一腳踢走咗佢。阿震60幾歲，冇剪冇面
冇仔女，租緊一間板間房住。佢喺電視上面見到自己個仔着住西裝，打住領呔，成個專業人士嘅樣。佢好想打電話俾個仔，但係佢唔夠膽，因為佢知道個仔由6歲開始就以為自己老豆死咗。有一日，阿振終於忍唔住去律師事務所揾個仔。佢企喺接待處同接待雲講：我係陳律師嘅老豆。接待雲入去通報，個仔行出嚟望住阿振，望咗好耐，然後個仔話：先生，你印立人，我老豆好早就過身。阿振話：我係你老豆啊？個仔擰頭話：我阿媽話我老豆死咗。你走啦，唔好再嚟。阿振企喺律師事務所門口，企咗半日。佢打俾我，喺電話入面喊話：蔡生，我個仔唔認我。我喺電話呢頭忍住佢喊，我冇出聲，因為我心入面諗起向夏妹臨終前嗰個電話，諗起佢一個人喺醫院等死，等一個唔配嚟嘅人。我最後同阿振講咗一句：你當年唔得間，佢而家都唔得間。呢個故仔我講完，你話呢啲算唔算報應？我覺得算，但係報應呢樣嘢唔係天收你，係你自己收自己。阿振後生嗰陣為咗富貴拋棄糟糠，中年嗰陣為咗享樂背叛富太，晚年嗰陣為咗面子連親生仔都唔認佢。佢每一都係自己揀嘅，冇人逼佢。佢而家一個人住板間房，冇人探佢，冇人記得佢。有時我經過深水埗，佢見到佢踎喺街邊同啲阿伯捉象棋，佢見到我，佢起頭笑一笑，然後繼續低頭捉棋。佢個背脊彎晒，頭髮白晒，對眼冇晒神。你唔會相信呢個就係當年中環嗰個風流倜儻嘅銀行家。我有時佢諗向夏妹臨終嗰陣，佢望住病房個天花板，有冇諗起阿振？有冇諗起佢哋後生嗰陣一齊喺向下食番薯嘅日子？我唔知，我只係知道佢個仔而家打官司，每一場都幫啲女人攞到應得嘅嘢。佢成日同啲客講：你唔使驚，我幫你攞反足於你嘅嘢。因為呢個世界冇人可以白白攞走人哋嘅嘢而唔使船。你話阿振船咗未？佢用一生船晒啦。你哋有冇試過行過一條舊街，聞到一陣味，忽然之間成個人好似時光倒流咁，返去幾十年前，嗰陣味可能係豉油味，可能係樟腦味，可能係一啲你講唔出名嘅味，但係個鼻一動，你個心就跟住動。我每次聞到鐵觀音嘅味，就會諗起一個人，佢叫阿忠。阿忠唔係我朋友，係我嘅讀者。好多年前，我喺報紙寫專欄，寫飲食，寫旅行，寫人生。阿忠每個禮拜都會寫信俾我，用藍色原子筆寫喺格仔原稿紙上面。佢啲字好工整，好細粒，好似一粒粒米黐埋一齊。佢唔會問我問題，唔會要求我回信，淨係寫佢自己嘅生活。我睇咗幾年，知道佢係個中學教師，教中文，40幾歲，未列婚，同阿媽住。有一日，佢封信忽然唔同咗，佢話：蔡生，我識咗一個女仔。之後每一封信都係講嗰個女仔。佢話佢係喺圖書館識佢嘅，佢係圖書館管理員，短頭髮，戴眼鏡，中意睇張愛玲。阿忠每個禮拜六都去圖書館，借完書唔走，坐喺度睇，其實係為咗見佢。佢哋傾偈，傾魯迅，傾蕭紅，傾張愛玲。阿忠話嗰個女仔好叻，識得背傾城之戀入面嘅對白，佢有一次背俾阿忠聽，阿忠聽到呆晒，覺得呢個女仔就係佢等咗半世人嘅人。但係有一日，阿忠封信嘅語氣變咗，佢話：蔡生，佢原來有男朋友㗎。我見到佢同個男人行街，好親密。佢冇同我講過有男朋友。之後嗰幾個月，阿忠封信越寫越短，有啲信得幾行，話今日落雨，今日好凍，今日冇乜嘢想講。我睇住啲信，好似睇住一個人慢慢縮埋，縮到得返一個點，然後有一封信。阿忠話：蔡生，我決定咗，我要同佢表白，就算佢有男朋友，我都想話俾佢知我中意佢。我等咗40幾年，先等到一個可以同我傾張愛玲嘅人，我唔想後悔。我收到呢封信，心入面有啲唔安樂，因為我知道呢種表白通常都冇好結果，但係我冇回信勸佢，因為每個人都有權行自己嘅路。
過咗1個月，阿忠冇再寄信嚟，我估佢表白失敗咗，唔想再寫。但係我冇諗到，過咗半年，阿忠寄咗一封信嚟，信入面唔係原稿紙，係一張白色卡紙，卡紙上面寫住一句說話：蔡生，我要移民啦，多謝你睇咗我咁多年信。阿忠。之後，阿忠就消失咗，冇再寄信，冇再出現。我有陣時會諗起佢，諗起佢啲藍色原子筆字，諗起佢講嗰個圖書館女仔。但係歲月過去，慢慢就淡，直到15年之後，有一日，我喺溫哥華一間茶樓飲茶，嗰間茶樓好舊，啲卡位係公式皮，坐上去喟吱一聲，我坐喺卡位，叫咗壺鐵觀音。個侍應攞茶過嚟嗰陣，我忽然見到隔離台坐住一個男人，佢着住一件灰色冷衫，頭髮白晒，戴住金絲眼鏡，對住一壺茶，慢慢咁飲。我望多兩眼，心入面跳咗一下，我行埋去，企喺佢面前，佢起頭望住我，望咗3秒，然後笑咗。佢話：蔡生，你認得我？我話：阿忠。佢點頭，然後佢稱我坐低，同我一齊飲茶。15年冇見，佢老咗好多，但係把聲冇變，仲係咁慢咁輕。我問佢：你而家點？佢話：我移民咗過嚟，教中文，都係教中學，一個人住，養咗隻貓。我忍唔住問佢：嗰個圖書館女仔呢？你表白咗未？阿忠望住我，笑咗一下，然後佢講咗一個故仔俾我聽。原來佢當年真係去咗表白，佢揾咗一日，等圖書館收工，行到嗰個女仔面前，話：我中意你。我知你有男朋友，但係我都要講。嗰個女仔望住佢，望咗好耐，然後話：阿忠，我知你中意我，其實我都中意你，但係我有男朋友，佢對我好好，我唔可以離開佢。你明唔明？阿忠話佢明，佢話我明，所以我唔會再煩你。但係我想你記住，有一個教中文嘅阿叔，佢覺得你係全世界最靚嘅圖書館管理員。嗰個女仔喊咗，佢喊住話：阿忠，你咁好，一定會遇到更好嘅人。阿忠擰頭話：唔會啦，我40幾歲遇到你已經係我最大嘅運氣，唔需要更好。之後阿忠就離開咗間圖書館，離開咗香港，移民溫哥華。佢話佢唔係逃避，係覺得留喺香港，每一日都會想行去圖書館，行到去又唔敢入去，不如走遠啲。我聽完問佢：你後唔後悔？阿忠飲咗啖茶，慢慢話：蔡生，我後悔嘅唔係表白，我後悔嘅係我早10年應該識佢。如果我早10年，佢未有男朋友，我未咁老，或者結果會唔同。但係人生冇如果㗎嘛。我後生嗰陣，淨係識得讀書、教書、陪阿嫲，唔敢追女仔。到終於夠膽嗰陣，已經知咗。佢講呢句說話嗰陣，冇喊，冇激動，好平靜。但係我見到佢揸住個茶杯，手指有啲震。佢話佢而家每朝起身，都會沖一壺鐵觀音，擺喺台面，對住壺茶發一陣呆。佢話：蔡生，鐵觀音嘅味令我想起嗰間圖書館，想起嗰個女仔，企喺書架前面幫我揾書。佢點起腳尖，手指喺啲書脊上面劃過，好似彈琴咁。我企喺佢後面，聞到佢頭髮嘅味，嗰陣味同鐵觀音好似。我聽到呢度，心入面有啲酸。我同阿忠講：你仲有機會㗎，返香港揾佢。阿忠擰頭話：揾到又點？佢可能已經結咗婚，生咗仔。我唔想打攪佢。我而家咁樣，每朝有壺鐵觀音，有隻貓，有得教書，夠啦。我哋傾到茶樓收檔，行出門口，街上面落住微雨。阿忠撐開把遮，同我握手，話：蔡生，多謝你後生嗰陣睇我啲信。我話：多謝你寫俾我。我行開幾步，擰轉頭，見阿忠企喺街燈下面，把遮斜斜揸住，半邊膊頭濕晒。佢望住街上面啲水凼，望咗好耐，然後慢慢行入雨入面，
嗰晚返到屋企，我沖咗壺鐵觀音，對住杯茶，諗起阿忠，佢呢一世就係一個圖書館管理員，一個表白，一壺茶，一隻矛。你話佢慘，佢自己覺得唔慘，佢覺得人生有嗰一那，嗰個女仔踮起腳尖幫佢揾書，佢聞到佢頭髮嘅味，嗰一刻就已經值得。但係我諗，如果當年冇嗰個男朋友，如果阿忠早10年鼓起勇氣，佢嘅晚年攰唔攰唔同，佢攰唔攰有人陪佢飲茶，陪佢傾張愛玲，陪佢喺溫哥華嘅雨入面行。呢個世界有啲人做第三者係有心嘅，有啲人淨係出現喺唔啱嘅時間。阿忠唔係第三者，佢連第三都未做到，佢排第4，排第5，排喺個女仔嘅男朋友後面，排喺個女仔嘅生活後面，但係佢一樣要承受嗰種自助嘅痛。你話呢種算唔算報應？唔算，因為阿忠冇做錯過事，佢淨係中意咗一個唔應該中意嘅人。但係呢個世界有時就係咁，你冇做錯都會痛，你淨係出現遲咗，就要用餘生去飲一壺鐵觀音，去記住一個踮起腳尖嘅背影。我而家每次聞到鐵觀音，都會諗起阿忠，諗起佢喺溫哥華嘅雨入面，收埋把遮，企喺街燈下面，望住水凼。我唔知佢望緊乜，可能佢望緊嘅係嗰間圖書館，嗰排書架，嗰個短頭髮戴眼鏡嘅女仔，踮起腳尖，手指喺書脊上面劃過，嗰個畫面，佢睇咗一次，然後佢用餘生不斷重播。